舊啲人賣月餅咧係開住半邊門啫，啲人前邊有買月餅就要等攬尾出㗎啦。點解要咁嘅？因為非常之多人買。我個係叫陳以信，我係出世1981年，44歲。然之後我係鳳凰餅家嘅第4代掌門人。其實佢開始咧就係講翻我個太爺啦，就喺廣東嗰度咧就開始咧係做餅，就係做咗啲餅過後咧，佢係為興趣而做嘅。但係做開過後一段時間就做一啲餅出嚟，就會派俾嗰啲親戚朋友啊、隔離鄰舍啊，做下之餘過後咧就有接到一個訂單啦。訂單點樣訂單咧？好似係嗰啲親朋戚友啊結婚啊，或者係屋企係有咩喜慶嘅事啊，就叫我太爺幫你訂多少餅嚟做嚟食，或者係嫁女嘅時候就愛嚟做嫁女餅啦。後尾做下，發覺都係有嗰個市場喎，就開咗個頭啦。開咗個頭之餘咧，就到我爺就開始接手做。嗰陣時咧就漂洋過海啊嘛。後尾我爺嘅時候就要到過去嗰個印尼啦、香港啦、新加坡啦，到最後喺馬來西亞咧就叫做係落地生根啊！我哋鳳凰餅家就係禮餅為主啦，所以講我其實鳳凰都有一個 slogan 㗎，舊擺係我爸嗰陣時定落嚟，結婚揾鳳凰嗰陣時就知係兩個父親見面嘅時候，嗰個女家就有註明嘅話，我禮餅係要鳳凰嘅。過後就再研發到嘅就係有老婆餅啊、燒包啊，然之後有我哋嘅芥亞 roll 啊。以我記憶中，因為嗰陣時咧我都唔係好大，其實中秋節你問我嘅話，真係一個好開心嘅慶日嚟嘅。點解咁樣講咧？因為有好多餅食啊嘛。第二有公仔餅啊嘛。舊北嗰時候你賣月餅咧，就係其實都唔係好多。舊北啲人賣月餅咧係開住半邊門啫，啲人前邊有買月餅就要等攬尾出㗎啦。做咩要咁嘅？因為非常之多人買。以前嘅做法咧就係嗰個幾兩個月咧就會批發啦，做到去沙巴沙拉哇都會見到鳳凰嘅月餅嘅。一中秋節全部同你攞貨。係啊，直頭係攞貨嚟賣啦。但係做咩而家冇再咁做咗落去嘅？即係冇再咁做咧，其中一個原因咧就係好加人收錢。舊擺啲人咧就係嗰啲貨俾開你先。做晒中秋節過後啦，先幫你計數。行到嘅話，我哋俾開你 ，OK， 賺開錢先，俾佢賺開錢先。但係有好多到你真係中秋節過後嘅話就，第一收唔到錢，第二原來佢嗰度啲貨係冇賣晒嘅，佢俾翻晒啲貨我嚟扣數。哇！咁8月16嘅月餅都冇人愛咯。咪就係講啦，但係到最後嘅話就諗到，做得咁辛苦，係咁艱難去 manage 呢一壇嘢嘅，所以我阿爸就係唔可以再做落去啦。但我想請問下呢一個係咩嚟㗎？呢個就係舊擺我爺嘅年代嘅月餅盒啦。第幾年啊？第幾年啊？嗰個時候我應該都未出世添嘛，可能。所以而家你哋仲有做呢啲鐵罐呢種月有餅盒？所以而家個鐵罐就另外一個系列咗咯。相差幾多年咯？好多年咯，而家又大盒啲。點解會大盒啲咧？因為而家係獨立包裝啊嘛。舊擺啲月餅咧就係點樣樣咧？係一個托放4粒嘅，就冇包嘅。4粒放咗上去過後咧，但係全部個帽咧都係鳳凰印。點樣分係金腿、豆沙、蓮蓉同埋其他口味咧？就會有上高呢個紅色紙啦。嗰個咩嚟㗎？就會寫金華火腿啊、五仁啊、單黃金腿肉月啊。佢就會放嗰啲紅色紙，放喺個上高，然之後咧就冚呢個蓋啦。咁樣呢一盒咧，如果係金腿咧，就成盒都係金腿啦，就唔會侵嘅。嗰隻嘅嘢，嗰隻咧就係價錢表啦。價錢表知想當年嗰個係之前我哋月餅嘅 menu 啊，所以你買咩月餅啊，你嗰度有價錢，可以喺嗰度睇咯。講到中秋節對好多嗰啲老字號餅家啦，佢哋會有咁嘅一個講法。你做中秋節你就成年唔使再做㗎啦。舊擺可能係啦，但係今時今日嘅話就唔係啦。點解我咁樣講咧？就係材料貴、租金貴，然之後全部我需要係人手去做嘅。舊擺可能你嗰樣嘢賣10蚊，你有5蚊賺，但係今時今日你賣15蚊，
可能都係賺個3蚊啫喎。個包裝換句話講，攞個紙皮盒啊，攞個張紙啊包住你可以走㗎啦。你又唔使marketing啦，又唔使包裝費啦，又唔使 KOL 啦。因為其實有好多嘅雜費係舊版係唔需要嘅，但係今時今日如果你再唔需要嘅話，就會被淘汰㗎啦。其實你問我咧，其實喺馬來西亞咧個走勢咧唔係咁理想。點解我咁樣講啊？呢樣嘢嘅話可以講係香港同埋我哋馬來西亞。香港嘅走勢係點樣樣咧？你8月15嗰日你賣月餅係賣原價嘅。換句話講，8月15你一個月前賣係有折扣嘅，可能係扣一個10%先，一個15%先。但係你越靠近中秋節就翻原價咗嘅。呢樣嘢喺馬來西亞就啱啱掉翻轉。有啲商家我哋見到嘅就係、其實未到8月15、7月節已經打緊折頭啦。就打到8月15嗰陣時咧，就折上加折。我喺度諗，其實我哋由朝做到晚，到最後嘅話攞嚟個價錢攞嚟劈嘅話，個心其實有多少唔舒服嘅。我咁用心去做啲餅出嚟，到最後嘅話攞嚟劈價錢。後尾我見到呢樣嘢過後，其實你問我嘅話，我自己本身我個餅，我一溝都唔溝㗎。因為我用心做出嚟嘅嘢，冇理由我為咗要出貨而之攞呢個衡量去為佢愛出貨而出嘅。其實鳳凰餅家嘅餅唔係淨係一粒餅，佢背後有好多意義嘅嘢，同埋係好多係帶住華人傳統嘅理念喺入邊，先可以到今時今日。正式喺第一日喺鳳凰度翻工幫我爸做咧，係1999年12月16號第一日打卡翻工嘅。都翻工之餘嗰陣時咧，就由低做起啦，之餘又鏟下盤啊、洗下鹹蛋啊、燉咖英啊，然之後就慢慢咁樣做啦。細個嘅時候，逢係暑假，然之後拜6禮拜啊，我都會喺拉尾幫啲老師傅一齊玩嘅。啊，佢哋都其實我細個時候我已經係識咗㗎啦。其實就係，但係嗰啲洗鹹蛋嗰啲係仲未識啫。其實做咗過後嘅話，做咗一段時間啦，後尾就掌握到拉尾廚房嘅嘢啦，就開始就轉嚟前邊嗰個 front desk 度就睇下啲 operation 啊係點樣去做啦。後尾就慢慢邊做邊學啦 ，operation 啊，啲包裝啊，然之後就點樣嚟，即是係對嗰啲客仔啊，點樣嚟溝通啊，點樣嚟排嗰啲嘢啊，邊做邊學。後尾過後就一段時間，我爸就慢慢就放手俾我去做啦。佢喺我呢度成長，佢由細個一放假就出嚟跟我啲伙計一齊。咁樣佢就愛上咗呢個做餅嘅咯。咁樣佢大咗，亦都交得手咯。佢都可以承受我招牌咯。你放心俾佢接受啦。你覺得佢而家搞到點樣啊？OK 啊，都唔錯啦。同埋你而家可以見到嘅就係，而家我又有好多包裝餅係我哋自己做。點解會我諗到會做包裝餅咧？因為我諗到就係再嚟嘅走勢。係好多遊客嘅，同埋仲兼夾我係一個百年老字號。如果你係嚟廚廠街就冇嚟到鳳凰嘅話，就好似冇嚟過廚廠街咁樣。所以講我一定要做啲嘢，俾佢哋唔會有失望，俾佢哋攞翻去俾啲親戚朋友，成為一個手信嘅。所以我想問下你 ，what's your 秘訣 to make 鳳凰餅家 stay relevant？ 個秘訣就係，我就將我呢個全部嘅餅保持翻佢嘅原汁原味，但係攞最 current 最新嘅情意識嚟 present 俾而家嘅客仔。點樣講咧？包裝係可以新潮啲嘅，但係你食嘅餅都係舊擺，可能係你阿公公婆婆食嗰個傳統嘅口味。
因為喺馬來西亞，我諗到嘅嘢就係中式餅為主啦，同埋我見到有好多行家嘅話，佢哋係轉咗型嘅。就我睇到嘅就係佢哋中式餅唔會為主嘅，因為點解呢？利潤低啊嘛，然之後就人工就比較，即係嗰啲做個過程又比較長。但係如果呢樣嘢我為可以改變而冇咗呢個情意識嘅話，就我認為係唔係咁值得嘅。其實雖然我做得好攰，但係到最後嘅話，我哋支持呢個堅持同埋呢個係係推廣翻，支持係華人傳統嘅嘢係真係好值得嘅。如果係呢樣嘢嘅話，全部人都等住有人去做嘅話，而佢唔去做嘅話，到最後嘅話就冇可呢個儀式咗㗎啦。